喺呢度。你頭先做咩事啊？你做咩要掂媽媽㗎？啊？我叫你唔好掂媽媽，做咩要掂媽媽？你咪聽唔到講嘢啊？係咪唔識企定未啊？你唔識？我話咗要翻屋企學企定未？細細望住呢邊，望住呢邊。我叫我哋而家翻屋企學企定未？知唔知道？點解唔識企定未？望住邊度啊？做咩媽媽大聲啊？點解要咁做？我話咗唔可以，你話唔知道㗎？知道你又做？你話唔知道啊？知道乜嘢啊？我叫你企定定啊嘛，係咪？頭先媽媽未執嘢係咪？點解冇執嘢㗎？點解啲餐具冇執好啊？嚇？點解冇擺好啲嘢㗎？個盤擺咗喺邊度啊？係咪冇執好個盤啊？嚇？我哋未執好個盤嚟做，就可以咁啊嘛？嚇？食完嘢要執嘢，我哋有冇執嘢啊？係咪未執嘢就係咁啊嘛？望住食完嘢有冇執嘢頭先？有咩事冇執嘢啊？你做咩事食完嘢唔執嘢？我話頭先食完嘢要執嘢，就咪冇執嘢啊？點解我冇執嘢㗎？點解未執嘢就係咁啊嘛？點解你唔企過去媽媽隔離啊？你知唔知道？你係咪唔知道？係咪要打先知道㗎？我要你要企喺爸媽隔離啊！你知唔知道？我叫你企喺凳嗰度啊！你係咪唔知道？你唔知道㗎？我打你先知道係咪？幾好？係咪打你先知道？係咪大聲先聽到啊？你唔好再喐嚟喐去，我叫你企定定，望住邊度啊？我叫你望住爸爸，你唔好再喐啦。我叫你望住爸爸，望住邊度？唔好再喐啦！唔好再咁啊！知唔知道？再咁啊！會點樣啊？你話唔翻屋企啊嘛？翻屋企亂搭機係咪？嚇？你就咁啊嘛，就咁樣啦，你知唔知道？你唔好再見到媽媽。你講乜嘢 ？no 係 no 減媽媽，唔好再見到媽媽知唔知道？到你。